目前咁樣計算，以前一路咁捱到家下，今日個基礎好過對新田耕田啦。嗱係咪咁多個上好多大學碩士啊？咁樣你做啲耕田冇可能咁樣喎，嗰條樹梗係優勝一啲嘅，係啫。而家個個人有啊，有屋啊，有樓有鋪啊，咁樣咪咁樣喎。你好似新界咁樣，你執住耕田爭唔到發展咁大嘛？你當時嘅初喺嗰邊做生意，當時個市民間好環境啊，又多人請，人工又唔係貴，生意又好正，咁樣嗰段時間嗰啲人揾到啫，多數都有啦，有仔女。或者你好講，我咪多數咪咁，你做得啲零，咪起埋屋企啲人嘢咯。通常都係㗎啦，自己仔女個，又同時有可能爆炸彈，你都唔理㗎細個。阿六哥嗰年咪爆炸彈啊，佢咪會爆炸彈嚟啊！你都唔知嗰年咪阿六哥咪嗰年咪阿曾九龍讀書，嗰書包都套埋，咁啲紅藥水嗰啲人爭啊！你爭我爭，你爭到紅藥水啊流血咁樣，啲嗰陣時機亂啊，香港啊，都算係幾容易啊！咁嘅年紀咯，嗰啲仔女又環境嘅幾好咯，咁咪算到合格啦，算到夠格都冇咩嘅，而且點解咧？我哋又冇接樣冇，都冇咩啲命，冇嗰啲係興年政府嗰啲係冇命㗎啦，嗰啲冇嘢嘅，係多嘢㗎啫嘛，嗰樣啫，我哋冇嘢，停電啊咩都冇嘅，咪家人有間屋知道咯，冇嘢，冇其他。我老豆就走佬過身啦，我老母又我嗰陣時家庭肯定快樂成日經驗㗎啦。細見佢有我老母有，不過新增佢話咧佢唔肯嘅啫。點解？可能自己唔坐得車喎，所以咁如果並唔坐得車，一啲人都冇啊！眼你邊度唔坐得車？咁就未冇得知啊！咁係為咗屋企啲人喺度啦，淨係叫老人屋企咁唔係幾好啊嘛！咁冇得知㗎啦，佢唔肯搭唔到飛機。咁好多出嚟經濟唔好，個個都係咁去咯，個個去咗，環境就幾好咯。嗱，好似以前幾百個快遞車千六蚊好犀利㗎啦。因為嗰陣時嗰啲錢好使啊嘛，咁個個影響喎，咁你冇得知嘅家庭係咪轉唔過喎？新界啫，唔係新界應該咁樣個個咪走得嘅咯。個個咁走得嘅，咁咪越多人咯，嗰陣時好多人走咯咪，咁樣走咯。因為環境唔好嘛，全個新界都係。嗰陣時啲人都唔係咩？我嗰段時間啲人都唔係好用㗎，呢度啊。我英國我係做嗰陣時好平人工㗎咋，百5、6磅一個禮拜啫。哇！咁咪冇人做，嗰陣人工好平咯，咪走過嚟啦。走過嚟嗰陣就400蚊人工啫。400蚊我咪600蚊工資，咁有咩啊？嗰陣時你做埋班捱，最尾話好啲啫。人工又好啲咯，咁樣嘅啫。人工好啲咯，銀水好啲咯，咁啫。以前100蚊話你知，我初去到15蚊。嗱，今日呢個呢3、4蚊，
市民最低喺度5個幾咁添到啫。嗰陣時4、5蚊嗰陣時咪好啲咯，係啫。咁要揾到啲咯，咁你攞到好多錢噶嘛？嗰陣時你咪最好啲啦，咪咁咯。你樣啊做埋啲咯，做埋。你家嗰邊始終都係勤力慳儉，就有個質素，有個唔係大細都始終都係又係唔掂。執一條圍都差唔多換晒咯，修訂買咗起個又有，但係多數都係外貨揾翻嚟嘅。嗱你隨便望到條圍差唔多換咗新嘅少少嘅啫，係啫。嗱一條圍可能一間半間嘅啫，多數都啲廟都係1、2間屋喺嗰啲咋，咪全部換咗咯，咁環境咪好啲咯。好。你家唔係乜咯？你咪好多條你個新界都係咁樣，條都係咁樣，新界咪所以啲人喺外貨，個個都攞全新界都係咁樣啦。一條圍，而家唔係好多啦，竹景米埔嗰啲係咪都生意，一部分都係歐洲整翻。